喂 ，Iris 你好啊，終於揾到你嚟拍片啦！好嘢，好嘢，好唔雀躍把聲。好嘢，好 yes，OK， 好開心啊！嗱，揾得你嚟，即係揾得咧，你咁國際化嘅 streamer 過嚟，係咪先？咁面向世界嘅 streamer 過嚟，我哋今日咧就做一件國際化啲嘅事。呢個係咩嚟？你知唔知未㗎 ？Feastable 有聽過。係咩嚟咧？係朱古力。係邊個出嘅咧 Mr. Beast。係啦，咁呢個就係 Mr. Beast 出嘅 Feastable 嘅朱古力啦。咁我見外國有人做食評嘅，但係香港就好似未見過。冇錯。咁於是乎咧，我就膽粗粗咧就訂咗一盒翻嚟，拆都未拆嘅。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呢一個係一個 combo box 嚟嘅。入邊有 NX 種嘅味道。即係佢冇同你講幾多種嘅。佢冇講，佢又話有幾種嚇。咁所以而家就幾緊張咧，就今日咧就開出嚟咧，就同大家試食每一種味道嘅。喂 ，Iris 食唔食朱古力㗎平時？有時都會食嘅，但係唔係好多。我就係中意食 milk chocolate。咁佢應該啱你，佢都係嗰啲 milk chocolate feel 嘅喎。咁樣。你有冇先？但係我有啊。食開有啊，我中意食 KitKat 㗎。哦。你就中意紫色嗰隻啊嘛？唔係啊，嗰個係只係即係如果 milk chocolate 嚟講，我覺得嗰個係幾 iconic 嘅。細個係成日買嗰啲朱古力咧，係一桶。係。跟住有綠色有粉紅色嘅，跟住綠色係青提味，粉紅色係我知啊，擺翻呢度，我知啊。嗰個好好食噶，到而家都有時會食咯。應該係日本名字嗰啲 feel 噶嘛。好啦，嗱咁阿基即係 Mr. Beast 就成日播片拍片就勁 sell 呢個 Feastable 曬，話點好食啊 ，the best chocolate in the world，blah blah blah 咁啊。You've heard me say that Feastables is the best tasting chocolate in the world。咁我哋今日就試一試佢啦，因為講真，我又唔識 Mr. Beast 嘅，唔好食咪話唔好食咯，踢翻佢話好難食咯。咁我都希望佢睇到我哋條片咧，知道原來喺亞洲、香港都有人試食佢啲朱古力嘅。OK， 咁啊嚟了啦！喂，你哋有冇發現啊？個人年紀越大咧，硬係冇以前咁捱得㗎。以前啊，放工打機打到凌晨，出去食飯唱 K 玩通宵，喂，第二日照樣精神奕奕㗎。而家咧好多時未玩到一半咧，個人就已經開始攰。放工之後咧，就淨係想攤喺屋企，乜都唔做，連放假約朋友出街玩啊，都好似冇以前咁有勁嘅。所以啊，我最近一直都有補充力神秘魯原產強勁50:1濃縮黑馬卡。即係我知道咧，好多人以為黑馬卡咧就只係關某一方面嘅事，但係其實唔少男士食黑馬卡咧，主要啊都係想維持精神啦、體力啦同埋活力狀態。嗱，我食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最明顯嗰個感覺咧係個精神狀態咧穩定咗。依家就算係返完工、夜晚打機、睇波、同朋友聚會啊，個人都冇咁容易覺得攰嘅。最重要咧係成個人啊冇咁容易出現嗰種唔想喐嘅感覺。另外做運動嘅時候啊，就會覺得個狀態好啲。以前操完第二日咧，成個人好似散晒咁嘅。而家嘅感覺咧係恢復得比較快，同埋日常做嘢感覺係更加有勁啊！力神呢款啊，採用秘魯原產黑馬卡，配合50:1嘅高濃縮配方，專係為專注精神、體力同埋活力表現嘅男士而設啊！咁啊，記住要認住力神個名同埋包裝上面嗰隻黑熊啦。嗱就咁嘅，而家萬寧咧仲要做緊限時優惠，由即日起至到7月9號，2盒只需717蚊。嗱，有興趣嘅朋友咧，記住去附近嘅萬寧睇睇佢啦。當然係有利差啦。好彩冇指甲啫。Yes， 如果我冇記錯，呢盒嘢應該係40幾蚊美金。即係幾多港幣？40幾蚊美金，300零蚊咯。300零蚊。都 OK。哇！我喺 OK， 原來係咁樣嘅。原來係咁嘅喎，我而家先知。咁我哋可以唔使開一半翻屋企啦。幾好喎！咁呢個咧，俾大家睇下咧，佢係入邊係勁多唔同嘅味道，就獨立包裝嘅，獨立包裝一個一個、一粒一粒咁樣嘅。我哋而家咧就由 Iris 咧就幫手睇下咧，究竟咧有幾多味？你幫我研究下有幾多味？我諗緊咧，佢係咪即係粉紅色跟住橙色咁樣咧？就係唔會得兩種咁撲街 ，Mr. Beast。佢有一個 Milk Crunch， 係 Milk Crunch， Milk Chocolate， Milk Crunch，Milk Chocolate， 呢個 Peanut Butter Cup。哦，有3款。我 expect 佢會有埋啲騎呢嗰啲味有少少，即係咩橙味，跟住有啲咩
嗰啲咩合桃咁樣啦。Milk Crunch 即係牛奶脆脆味朱古力啦。呢個唔好阻住大家啦，係咪先？係啦，牛奶脆脆味啦。咁 Milk Chocolate 就係牛奶朱古力啦，簡單啦。第三個就係 Creamy Peanut Butter Cup。請翻譯啊！花生醬杯，直譯啊嘛。係冇錯。花生醬啱杯喎。即係如果我譯，我可能會譯咩濃厚花生醬脆字杯咁喎之類喎。好似麥當勞嗰啲咩？佢呢個都似㗎。咁但係400幾蚊就呢度有幾多嚿到啊？我估係70個。我估係100個。好啦，咁我開始逐個試下啦。試邊粒先好咧？你最中意 Milk Chocolate 啊嘛？我哋就試咗 Milk Chocolate 先啦。Milk Chocolate 同 Milk Crunch 有乜分別咧？我覺得呢個有嗰啲脆脆喺入邊咯。我呢個就咁一嚿，即係入邊係應該咩都冇。呢個可能入邊係有個脆嘅餡。咩威化嗰啲威化餅嗰啲。好啦，咁啊嚟啦。我啲 ASMR。我哋俾星咯，5星就滿分咯，好嘛 ？OK，Iris 食先啦。我想問咧，你食朱古力咧，你係咬嗰派啊，定係含嗰派啊？其實我會每一次我兩樣都做咯。我係會咬完第一下之後，我接受唔到係咁咬嘅朱古力咯，即係啲牙又黐住晒喎。OK，因為有啲人係會咬，含到佢溶晒。係啊。Okay. 即係慢慢咁樣條脷咁樣啜下。條脷咁樣擠奶，即係擺個朱古力入個口入邊，就搣下嗰款係嘛？係啊，同啜同奶係冇乜關係。哦 ，OK。好啦，等陣先，呢啲黃金畫面嚟㗎嘛。Milk Chocolate。我哋第一塊試嘅 Mr. Beast， 就睇下你係咩料啊？佢好似溶得有啲慢喺個口入邊。我覺得佢似咧，佢似我哋拜年咧去食嗰啲某啲好 generic 嘅朱古力咯。金幣嗰啲。係啊，金幣朱古力。個味道係淡嘅，清淡嘅。個奶味都重㗎。總之就係好一般，喺街買到，好 plain，冇話特別好濃郁，又唔係好甜。你覺得咧？冇乜特別。咩咁啊？係咯，真係咩咯？咩？我會俾我覺得2.5分。2.5分。係啊，因為佢係唔好食又唔難食㗎。即係what you see what you get咁。係啊。我同你係 exact 嘅一樣啊！我都係諗住合格咯，2.5分咯。即係佢嗰個味係真係一嚿厚啲嘅朱古力金幣咯。其實係咁咯。第一款牛奶朱古力2.5分，唉，有啲失望啊！一開波出嚟，即刻對餘下嗰兩款咧係有啲。我覺得可能呢兩款反而會好食啲咯。我個 expectation 係降低咗。我點講？其實你食之前會點樣 expect 咧？即係佢講到咁好食啊嘛！我總之係覺得會係好食嘅 milk chocolate 味，唔係呢種真係食一粒覺得啊夠啦唔食啦，真係嗰種感覺咯。好，第二款咧，我哋試邊個先啊 ？Milk crunch 咯。Milk crunch。咁 milk crunch 咧，我就 expect 咧個朱古力就一樣嘅啫。不過多重餅乾啦。咁啊嚟料啦，你先啦。好啊。Iris 你食先啦，黃金畫面呢度最近嘅啦。誒，我一咬就有咩啦？呢個咪焗住咬咯。係啊，佢有嗰啲脆嗰啲波波咯。OK。我覺得好似好食過嗰個。但係你冇用嗰個含嘅方法啦，就係咬啊直接。OK。我覺得已經係好食過啱啱嗰個。即係啱啱食咗一啖啦，跟住我覺得已經可以停低，唔使再食住。呢個我會再咬第二啖咯。
我覺得就係有啲嘢咬有啲脆嘅嘢咯。即係好似 balance 翻少少佢嗰個，即係好甜嗰個朱古力味咯。你講得啱啊！即係我想咬第二啖喎。係啊，即係頭先嗰個咧就一堆好 generic 嘅嘢喺你個口裏邊溶咗咯。呢個就你有得咬咧，就會個感覺第一爽啲啊，有種爽嘅感覺。第二咧就係 balance 翻頭先話溶咗嗰一大堆嗰堆朱古力漿咧，咬落去成個口感係舒服好多啊！即係有嘢幫你掟翻勻嗰個口感咯。咁呢個係 OK 嘅呢個，我成粒食晒啊！我諗緊佢個朱古力係咪一樣嘅咧？我估係啊，點會用其他唔同朱古力俾你啊？都係。佢用得 milk 呢個字啊，咁但係佢又唔係 KitKat，因為 KitKat 咧佢就係朱古力嗰個面包住入邊真係淨係餅啊嘛，但係佢呢個就係混埋嗰啲類似米通啊餅乾嘅嘢，就混埋入邊亦都有朱古力嘅，所以佢唔似 KitKat 嘅，佢似嗰啲什麼 crunch 嗰隻味啊，呢個係超似嘅，但係都唔係一啲大家未食過嘅，即係會好 surprise 嘅朱古力嘅味。咁呢個就明顯地冇咁農曆新年 feel 咯。好啊，咁啊俾分啊，你會俾幾分？4啊。點解你分全部同我一樣嘅？即係我唔會特別，因為佢係 feastable，所以要買佢呢個食咯。即係我如果佢係作為一個好似 merge 咁樣，我覺得 OK 咯。但係如果佢真係要以朱古力去咁樣，即係人哋唔知係邊個 Mr. Beast。咁樣買佢都唔會覺得特別好咯，因為啲人都係揀翻嗰啲即係出名嗰啲牌子，可能叫咩啊嗰個？邊個？即係紫色包裝，跟住好出名 milk chocolate 嗰個咧，係啊。好，我哋擺翻喺呢度啊。係啊，我覺得嗰個係最即係一講到 milk chocolate 就即刻諗起呢一個嘢咯。哦，如果大家想買朱古力俾阿 Iris 食嘅話，就記住買呢個牌子啦。係啊，去 Twitch 嗰度話俾佢聽，我買咗一盒點樣俾你啊咁樣。好啦，咁啊 so far 個分數咧就係 milk chocolate 就2.5分啦，咁就 milk crunch 就係4分嘅。而家我哋試最後一個啦，個形狀唔同啲嗰個，什麼 creamy peanut butter cup 入邊咧，我發覺佢有啲醬喺入邊嘅喎，真係花生醬嘅喎。哦，佢係腍腍地嗰中間。直頭係唔係咯？直頭係即係半 liquid 嘅嘢嚟㗎，我覺得係。我覺得佢係好似係咯。即係普通花生醬，普通花生醬咯，但係唔知有冇花生粒粒啦。首先，第二就係我想知個皮有幾厚啦。咁啊嚟料啦，我哋。你知唔知咧？我係唔得啊，都我就係怕呢樣嘢出現啊，因為香港太熱啦。係啊，其實係有啲溶少少溶啊。我都唔知我係咪已經撳到佢爛咗啦。佢就係花生醬咯，我覺得個皮同埋入邊嗰個質感，好似係一樣，都係即係啲朱古力溶晒之後，跟住就得翻嗰個好結嘅花生醬。冇錯，嗰個花生醬咧，基本上係唔係液體嚟嘅，係一陣比較硬啲嘅膏咁咯。其實花生呢個比花生醬結咯，我會話。我覺得咧有啲似我之前試過有啲花生醬係粉，跟住自己加少少水咁樣整出嚟，我覺得係嗰種感覺咯。花生味係明顯重嘅，食到啊，鹹有啲鹹添喎，係有啲鹹鹹地嘅咁樣。咁呢個就明顯係蘇花3粒最漏噶啦。漏到係你食完一粒，如果我哋食完到一粒咧，可能因為呢粒第3粒啦，又唔係好公平。但係呢粒係漏到係唔會想開第一粒嚟食啊，好漏啊！呢粒係。係啊，呢個真係咬一啖已經覺得夠啦，即係可能因為佢溶咗。即係我哋都解釋俾啲觀眾聽下啦。嗱，我哋開多一嚿出嚟 show 俾觀眾睇下啦。好，呢度有2粒唔同嘅朱古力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下邊嗰個咧就係之前食嗰個 milk crunch 嚟嘅。咁上邊嗰個咧就係嗰個花生醬嚟，花生醬朱古力嚟。咁我諗係因為香港太熱咧，你見到咧，其實花生醬嗰個咧係有啲已經溶到見唔到個 logo 啊，見唔到上面啲花紋，同埋嗰個形狀係有啲塌啊。但係你見到下邊嗰個 milk crunch 嗰個咧，因為佢成粒係實淨啲啊，
同埋厚身啲嘅，所以咧就冇嗰個問題嘅。通常啲人見到一個咁樣細包裝，然後朱古力已經少黐埋咗，你要即係咁樣搣佢出嚟，就會覺得冇太想食咯。係啊，即係個樣塌嘅話咧，咁、絕對會影響食嗰個心情咯。所以呢度要俾翻少少 justice，Mr. Beast 嘅，即係可能去到喺美國開出嚟嗰陣時，可能真係有佢包裝咁靚咧，係嘛？咁個胃口就會好啲咧，可能。好流咯，真係係一個字流流嚇，同埋啲花生醬，我頭先 Iris 都有講咧，即係好似粉狀溝水，唔係一啲好新鮮、好幼滑嘅花生醬 feel，同埋都比一般花生醬鹹啊。係啊，佢最後尾都幾鹹下咯。係啊，咁就俾分時間啦。2你俾2分啊？係啊即係衰過嗰個 milk 係 chocolate。啊哦，我係覺得好過一開始 milk chocolate，我係第一次有分歧啦。 ，OK，我係俾3分嘅，我係覺得好過嗰個嘅，起碼有啲嘢有啲特別嘢搞下啊嘛，我就覺得咁所以攞個平均分啦，你係2分，我3分，即係2.5分啦，即係同嗰個 milk chocolate 一樣啦。OK，咁啊，終於食晒3款啦，而家個嘴好漏啊！點啊？你有咩 Iris 有咩總結啊？ Oh shit！跌咗乜嘢啊？我有整。哦，咁唔緊要。點啊？有咩感覺啊？食完？就係咁樣，即係咧，我覺得你就係食嗰個 milk crunch 就夠啦，已經夠啦。呢個一針見血嘅總結喎，即係起碼我同阿 Iris 只係代表緊2個人講嘢嘅話咧，咁就真係如果大家真係要試 Mr. Beast 嘅朱古力嘅話咧，當然如果你好似鬼哥咁樣，你想喂難食都中伏試下嘅。咁你咪買埋其他嗰啲咯。但係如果你覺得唔係嘅，你真係想攞盡 Mr. Beast 嗰個朱古力嘅 value 嘅話咧，就淨係買呢個 Milk Crunch 咧，就啱晒大家口味啦。OK，即係咧，如果我係參加 Mr. Beast 嗰啲 challenge 啦，跟住之後啊，好辛苦對住下一日啦，喺個高台度同另外一個人喺度1對1啦，跟住話你贏咗呢個 challenge 咧，我就俾 Feastables 你食啦，跟住佢就俾呢個我咧，我會好失望咯，其實。即係要 get $1 million of Feastables 唔使啦，我 challenge 唔使啦，我唔跳啦。喂 Iris 去邊度可以多啲睇到你啊？我主要係喺 Twitch， 跟住咧Instagram 都會有嘅。OK。跟住我嘅 YouTube 咧，就係其實只係我 Twitch 嘅精華片。OK， 即係你主要喺 Twitch 度做直播啦。冇錯。通常幾點至幾點可以揾到你啊？哇！除非你同我一樣係貓頭鷹啦，如果唔係你都睇唔到我應該。我係夜晚12點，凌晨12點開到朝頭早嘅。哦，咁咪冇嘢，12點臨瞓前睇1-2個鐘咯。係嘅，但係有時可能我拖延症咧，我拖到1點半啊，咁樣先開咧，咁就冇緣見到我啦又。哦，即係唔係 regular 嘅，唔係約定唔個時間㗎。係啊，我睇心情。哦，正常啦。OK。冇錯。你哋平時究竟中意食咩牌子嘅朱古力咧？有咩朱古力要食完之後覺得哇，你咁多年嚟都係食嗰款嗰個牌子同埋 exactly 嗰一隻味嘅，咁啊真係喺 comment 留低。咁啊，俾我同 Iris 買嚟試下，就燉翻暈食完呢啲咁嘅即係麻麻地嘅 Feastables 啊！大家有冇想我揾阿 Iris 繼續拍片，拍啲咩題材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講嘅。咁啊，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OK，下次見，拜拜。拜拜。